飲啖茶啊！睇下視頻有乜嘢講先。飲啖茶，睇下視頻有乜講。睇下咩講先。睇下視頻先。好啦，聽一邊耳塞就夠啦。聽兩邊唔使聽兩邊。好啦，有咩睇先？睇下有咩睇。呢個唱歌，此生無憾啊！呢個唱歌仔，呢個係買煙抽水，買煙摸手仔抽水。呢個靚妹又喺度打功夫，靚妹打功夫。哇！呢度有隻獅頭鵝，幾隻？3隻獅頭鵝。啲獅頭鵝啊，獅頭鵝喺度。呢個介紹印度，呢個我唱你聽。愛江山更愛美人，愛江山更愛美人。哇！呢個喺度同隻老虎狗喺度玩啊！老虎狗啊，沙皮狗。嗰隻同呢個陳法蓉啊，着件皮褸啊，着條短裙啊。呢個陶大宇啊，講人生。嗰啲呢個講，你可能唔知我係邊個呢個講唱歌，現代愛情故事啊唱。許秋怡。許秋怡喺度介紹下自己唱現代愛情故事，個回憶啊！許秋怡，哇！呢個養咗好多山羊，起碼有過百隻山羊。養山羊啊！呢啲有角嘅山羊，有白色嘅多，黑色嘅少，黑色嘅羊嘅少，白羊多啲啊！養咗好多山羊。哇！呢個養緊呢啲，呢啲係嗰啲嗰啲鼠嚟喎，龍貓啊，養龍貓，成日養咗5隻龍貓，一人派個福字畀佢揸住。龍貓。排骨仔啊，同阿希倫啊，希倫，球場嗰度，希倫，排骨仔，哇！呢個喺度表演佢以前嗰啲軍訓啊。練功。呢個放咩啊？放龜啊！放啲龜出嚟行啊！即係聽話，叫佢出嚟都行出嚟。象鼻龜好鬼大隻，象龜。
象龜，越養越大隻啲象龜。喺旺角一隻細細隻，好似雞蛋咁大，都要600蚊至800蚊一隻。你養得耐啊，哇，成百幾斤重，冇地方養唔到呢啲，好大隻。呢個係唱11歌個女仔，唱福建話。呢個往事難追憶啊，人生難逢幾回追啊，何必嫌棄那幾杯？趁着今朝能相會啊，就該讓他醉啊！哇！呢個靚女又喺度唱歌啊，喺間鋪頭度唱啊，着條牛仔褲，一件 T 恤，戴個佛牌。呢個就喺度玩鸚鵡，鸚鵡啊，係玩鸚鵡啊，鸚鵡啦！哇！呢兩個靚女係跳舞啊，不管笑與悲啊，卡拉永遠 OK 啊，唱歌啊，扭下腰啊，韌下腳啊，哇！喺度養咗幾隻狗，一路做功課陪佢啲狗。隻狗仔陪個細路女啊做功課，有3隻嗰啲狗，四眼狗，鬧佢隻狗去吠佢啊！啲狗啊，去護主啊！哇！呢個係玩電單車，唱歌。呢個係飲酒個女人，係飲燒酒啊！呢個又係唱福建話。合適嘅嘢擺喺合適嘅地方就係天才啊！叫馬騮去爬樹唔使培訓係嘛？呢個天才就係識游水，馬個天才就係識爬樹。呢個女仔啊，唱歌，披頭散髮咁樣唱啊，着緊古裝，扮得成個傻婆。呢個喺度唱歌啊，哦，幾個老人家喺度唱歌。做舞獅啊！以前呢個火星啊，嗰個係呢個啊，有2隻狗喺度啊，扭下扭下條尾啊走出嚟啦，去買嘢啊！照明。賈靜雯，唱歌，參與過《倚天屠龍記》啊！我哋都唔知道，有視頻就係呢個好處啊，可以介紹下自己以前做過乜啊！呢個靚女又扭扭擰擰，靚女又唱歌扭扭扭。呢個靚妹啊喺度食嘢，有隻狗啊攞個兜嚟問佢攞食，狗啊
即係分啲俾佢食啊，俾一粒佢食啊。退後一個狗聽佢講嚇，即係攞個狗兜嚟，啲狗都有靈性。呢個靚女就咩都唔使講，跳翻拍舞先，扭下腰，多麼慶幸，甘苦兩共，甘苦共，人生嘉年華，係唱緊呢首改編英文歌。哇！呢個練到周身肌肉啊，成個李小龍咁啊，扮李小龍啊，練到成身都肌肉，唔睇個樣啊，都好似成身鋼條肌肉。不過三角肌啊，操唔到咁勁。李小龍啊，李小龍做嗰啲動作啊，李小龍啊扮。七星高照，萬事順意八方，笑容常掛，好運常在，七星高照。呢個係唱歌啊，風雨中，風中愛雨中情。呢個兩個係唱歌，哇！隻鵝啊孭住一籮嘢去賣啊，同個人啊。呢個攞兩個水桶啊過河啊，當水鞋。呢個表演食生果，毒鬼嘅。呢個靚女啊，跳翻拍舞啊，咩都唔使講，扭扭擰擰咁啊，有人睇下，係啊，咩都唔使講啊，真係跳翻拍舞咁啊，搞掂啦，真係唔使講嘢嚇，淨係跳舞。扭下條腰，摁下隻腳，手舞足蹈啊，扭扭擰擰咁就咩都唔使講，咁啊好多人睇啦。好啦，今日就同大家講到呢度啦，講到呢度就飲杯茶啦，飲杯茶。揾啲嘢講下，講下嘢啊，揾啲嘢講下啦，無無聊聊揾啲嘢講下，好啦，拜拜。